可以去到去到乜嘢？上次個女嗰度，誒即係睇演唱會嗰度。哦，有㗎啦，唔係啟德嗰度。呢個唔係呢個啦，佢係68蚊下午茶餐，雙人有蝦餃，蝦餃，有鳳爪、鳳爪、蘿蔔糕，跟住包，仲有個仲有湯湯就西餐廳咯。個西餐廳嚟有呢食嘅，一碗。哇！而家佢哋多咗呢啲啊！呢個唔係星巴克㗎嚇，呢個係左下角嗰個牌子，哦，屈架士，應該係咁讀啦係嘛？應該係咁讀啦。平時係賣嗰啲三文治啊，食室咧通常就係因為佢用花崗岩嚟起成嘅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係12月24號，咁啊大家都知道咩日子㗎啦嚇，呢個聽日就係聖誕節，咁當然喺內地就唔係一個大節日嚟嘅，只不過消費節日嚟嘅啫。不過咧，如果大家唔係一路睇開我哋頻道咧，都會覺得奇怪，哇！點解着短袖嘅？係啊，其實南半球嚟嘅，係啊，夏天的聖誕節啊，要過一個。太誇張啦！冇冬天嘅廣州依家凍咗2日咁大把，咁啊唔好講咁多啦。唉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咧去飲茶。而家晏晝2點半啊過咗，我哋去德文宮飲茶。哇！全部都係香港保險公司嘅廣告牌喎，係全部啊！哇！真犀利啊！呢個地鐵站就係海珠廣場地鐵站。喺幾個地方咧會見到呢個嘅，第一個個摩天輪係咪？香港嗰個中環摩天輪。咁啊第二個咧佢又唔識㗎啦，有隊波叫熱刺心口廣告就係呢個啦。喺打英超嘅，咁啊仲有咧喺西門口就係佢哋翻工嘅地方。平時去啲茶餐廳成日見到佢哋啲人嘅。咁啊仲有一次咧，我哋咪去過馬來西亞嘅，住嗰個酒店附近就係佢哋嗰個喺吉隆坡辦公地點啊。係我哋要去嗰個地方應該係 E 或者 B3啦，大南路啊嘛，起義路啊嘛，冇錯，起義路近啲啊，我覺得 E 出口會近啲啊，行啦。喺呢度上啦，呢度有手扶梯，嗰邊咧就冇手扶梯嘅，咁寧願過馬路都好過硬樓梯嘅。不過呢度咧，因為個地鐵站比較新啊，所以其實咧就唔係話好深嘅啫。海珠廣場地鐵站2號線同6號線嘅交匯，面前海珠廣場，咁啊呢度咧就好多嘢玩㗎啦。喺斜對面喎，喂嗰度啊，睇下先。點過啊？我哋喺呢度過去，頭正前方過嚟嗰啲車咧，佢係嚟自一德路㗎。咁哇，好鬼多車啊呢度！哇，前邊呢部車好有趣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打咗右閃燈嗰個咧，綠色嘅喎，好似係俾吉利收購咗啊，係嘛？定係網約車嚟嘅？我唔係好記得嘅。吉利好中意買嗰啲外國牌子嘅。我嗰度仲有巴士去深圳小吉巴士係嘛？去深圳19蚊8，真勁喎！佢申請咗就得㗎啦嚇。咁啊，再嚟講翻呢度，呢一棟就係我哋今日要去飲茶嘅地方啦。係咪好高咧？好多古仔啊！係啊，去到先同大家講啊。差嗰幾秒啦，阿叔趕住去買餸啊嘛。快幾秒。好多大城市咧，或者首都啊，佢哋都會有一個解放紀念碑啊，或者解放嗰個城市啊、國家嘅紀念碑啊。咁其實喺廣州當然亦都會有啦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咁啊，有個像㗎，有個石像㗎。呢個係咩人嚟嘅咧？一個士兵咯。咁同埋咧，呢個石像咧，上次我哋去邊度啊？去梅州啊，咪就係佢哋嗰邊修建嘅咯。哇！原來要兜一個大圈啊！早知爬樓梯啦。爬樓梯嗰度咯。係啊！哇！呢度剛好仲經過一個雙層巴士喎，係咁嘅。佢應該係從華夏大酒店開出嚟嘅。咁啊係呢度咧，起義路廣州起義路好多面前呢一種民國風嘅建築物，佢係
復刻過㗎，同埋上邊仲有住人㗎，有啲窗仲係木㗎，佢唔係話全部拆晒佢咁樣樣。有啲冇住。係，咁啊唔係全部住晒嘅。執咗嗰度。嗯，冇錯冇錯。維修嗰啲。冇錯冇錯。咁下邊就便利店咯。因為咧，我坐地鐵喺路上都見到好多遊客，有啲係華人嚟嘅，因為我見到嗰個背包上邊咧就寫住我不會中文謝謝咁，好好笑啊！貼住塊牌。唔死學翻中文啊！嚇！但係佢年紀比較大啦，已經。咁係啊。即係我哋睇過之前，我哋見過觀眾嗰個喺巴西嗰個人哋唔知第幾代嘅啦，都唔識中文啊！但係你翻到嚟中國，你唔識中文，你少咗好多樂趣啊！係嗱，再嚟呢度咁咧，如果咧你要去香港啊，坐飛機啊，買咗香港嘅機票喎，佢好似我哋咁咧，成日睇嚟睇去，又去馬來西亞又話貴又唔捨得咁。如果去香港坐飛機平啲咧，咁啊嗱，呢度有一間啦嚇，候機樓。就環島中港通運作嘅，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喺香港機場落機，揾翻環島中港通嚟翻到呢度嘅，佢係會幫你。咁啊去嗰程咧就會喺度值埋機咯嚇。我哋而家咧就27層飲下午茶，點解叫27層咧？明明寫住廣州賓館㗎，咁得意，上到去同大家慢慢講啊。實有呢個名嘅。得意嘅，呢度好似係啊呢邊上嘅，啲靚女咪得咯，係啊呢度我都認得啦，因為之前我哋嚟飲過一次茶嘅，冇錯冇錯。就係得呢兩個觀光推上，其他嗰啲都係酒店嘅。好紅。呢個係大疆，呢個鬼佬做嘅，呢個中國做嘅。好靚啊！港珠廣場，港珠橋，哇！大家都咪傳翻個手機攞飛，全滿座啊！應該講唔知啊，起碼有10個號等緊。下午茶真係。個大山園都冇茶樓啦。係啊，係大三元㗎啦，東江都執埋笠啦，執埋咗都冇啊！大三元啦，喺大山園嗰度廣東啊，好啊，大山園嗰度有下午茶嘅，我都走翻過。好啊好啊好啊，冇位啊！早啲喎，真係要離譜，因為佢呢種一坐啊，坐到4點，坐到夠鐘先走啊，而家都3點啦。所以你等到食飯㗎啦。地方細啊！你係前邊有1-2張台就話嗌佢地方。因為佢68蚊。5種點心啊有，冇錯，嗰個大三套餐。元張啊，因為佢地方細啊。唔係第一地方細，第二呢度咧係有套餐。冇錯，我哋已經買咗套餐，68蚊啊！如果信用卡之後再減10蚊啊，冇辦法。咁精緻嘅下午茶就食唔到啦。咁啊大三元啦，大三元嗱話説係咁㗎，就行路去得㗎啦。話説係咁嘅。咁今日咧，始終都係聖誕節，雖然我哋唔係對於我哋唔係大時大節，但係感受下啲氣氛啊嘛。咁咧就喺大三元隔離咧，亦都係會有大教堂啊，石室聖心大教堂嘅。午市仲要有下午茶有套餐，嗰個好短嘅喺廣州。廣賓啦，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都可以選擇呢一個酒店嚟住㗎嚇。可以去到乜嘢？上次個女嗰度。即係睇演唱會㗎，有㗎啦。啊唔係啟德嗰度。呢個唔係啟德啫，係西九龍就係呢個。係啊，又可以去啟德嗰度。九龍灣咯。晚黑翻嚟嘅就乜嘢？嗱，啟德啦，係。古仔啊，既然都做咗資料啦，咁咧呢度咧叫27層，我哋叫27層。廣州賓館咁啊，曾經咧喺1968年到1978年、77年呢段時間咧，係廣州啊最高嘅建築物啊，不單止係中國最高嘅建築物啊，80幾米，幾犀利啊嚇！咁啊，所以咧佢樓上咧就後來到1988年嘅時候，就增設咗呢個飲茶嘅德雲宮，即係我哋今日去嗰度啊。所以咧佢嘅地方就會比較細。你不如俾個套餐我哋睇下。係啊。好抵嘅。1968年落成嘅德雲宮，
1988年落成嘅德雲宮，地方梗係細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其實，但係因為個套餐太抵啦。咁仲有咧喺上邊最好嘅地方咧，你就可以睇到風景。如果你早去嘅話，你可以要求啊侍應姐姐俾到一個套餐，你係真係好抵。嗰個望到海珠橋個風景，哇正到爆炸！個套餐係咁嘅，就係呢個啦。佢係68蚊下午茶餐，雙人有蝦餃，有鳳爪、蘿蔔糕，跟住包，仲有個湯圓，5種點心嚇，包埋茶位68，包埋茶位包服務費。你話交關唔交關？因為服務費都10%。呢個4人餐，你話交關唔交關啦？係啊，10%嘅服務。4人餐都係148，抵過坐巴士落去香港嘅陰公。翻到去龍津路嗰啲平價茶樓嗰啲咧，6折嗰啲平係平，但係咧就環境肯定唔夠呢度好啦，唔使問㗎啦。啱嗰陣時咧都好貴㗎。係啊，茶百幾蚊。係啊，我哋疫情嗰陣嚟過啦。仲要冇食唔到5個點心啊！係啊，冇咁好食。依家咧就唔得啦，可能佢哋認為咁啊要做打響頭炮啊，係嘛？係鬼，隔離嗰啲全部都打晒折。梗係啊。就去隔離嗰度食㗎。係。咁啊，去大三元食完咪過去。喺大三元嗰度快手。哦，好。大三元嗰度又好遠啊！食呢個啊？快活就各位街坊，哦。到電消費券多重。哇！佢啲廣東話好正，羊肉餃子添啊！或者呢度係食包嘅聖誕老人蛋糕啊！一次嚟到都要同大家講下，其實咧好多觀眾都有咁嘅需求嘅。問究竟翻到嚟就係啱今日嘅影片，亦都有觀眾問啊，翻到嚟黃沙究竟去邊個酒店住？我強推薦，又係華夏大酒店啊嚇！你想望江嘅？因為點解咧？譬如你喺黃沙領展嗰個觀眾話黃沙領展附近有咩好酒店住？我唔怕同你講係冇嘅，因為嗰邊咧好舊㗎，好殘㗎，平咧淨係得個。但係如果你想住得哪怕好少少，坐2個地鐵站嚟到呢度，就喺呢度上邊嘅啫。華夏大酒店當然啦，廣賓都得，係呢個啦。華夏大酒店佢英文名叫 Landmark 嘅，咁4星級嘅好似係啊，同埋咧係好早期嘅，已經係一個接待外賓嘅酒店嚟㗎。包括先頭我哋去到廣賓都係因為有500幾江景房500幾蚊，睇下500零蚊睇下係點。江景。係啊，即係佢呢啲舊嘅咧，就嗰個玻璃就唔係落地大玻璃嗰種咯，一般都會有。都個窗台都可以㗎啦。係啊，可以啊，佢早2年疫情嗰陣翻新過。係啊。可以㗎，反而廣賓咧就貴啦，係咪？廣賓就貴啦，唔係一樣，而且仲舊啲添啦。唔係你睇下你裝修成點啫，最緊要。咁咯。如果俾我揀，我就寧願住華夏嗰個廣賓咯。華夏咧係亦都係有巴士翻香港嘅，仲有2部添，係有永東同埋中旅嘅嚇。呢度咧有得環島中港通。於嗰部車翻深圳已經係喐緊啦嚇，出發啦，不過唔知幾耐先翻到深圳。你好似呢度都仲有巴士落香港啊！咁咪去到深圳係咁咪啊！呢度啊，有個呢個應該係中旅巴士啊嚇，係嘛？係咪中旅啊？係啦，啱先係佢嗰個位專門俾人擺巴士等車嘅。19蚊去深圳，而家變到落翻香港。好啦，我哋喺度飲茶啦。我哋唔去大三元嗰度。點解唔去大三元咧？又驚嗰度冇位啊！哎呀，呢度實有位啊，幾間嘅，幾關都冇計啊！附近咧咁多茶樓咧，佢又比翻到西關咩龍津路嗰啲高啲咁多檔次嘅，但係咧競爭一大咧，自然亦都係要做翻特價㗎。德雲宮都唔例外，所以疫情之後我哋去過啦，幾貴啊！
仲要不過可能嗰陣就因為疫情啊，師傅唔舒服啊，出品一般啲咧。但係嗱，而家唔同啊，呢棟樓大大話4家，嗰邊咧德雲宮咪要減價咯。再嚟又有蝦餃妹，甚至你再行遠啲仲有大三元啊！其實先係喺我哋對面過馬路仲有一間新開㗎。係啊，龍津路嗰啲茶樓以前咧就可以數5間10間出嚟，依家咧就 cut 咗好多啦。到呢邊又多茶樓嘅，遊客多啊嘛。遊客多啊嘛，遊客嚟到廣州咧就要飲茶。啊，係應該唔夠德雲宮。嗰個套餐真係好鬼吸引。腸粉、果仁提子甜腸粉啊，咁有趣。但係貴都唔會貴好多。係都唔會貴好多啊，但係嗰度就有風景睇咯。蝦餃啦、小籠包啦、美魚蓉燒賣啊，呢啲啊唔係成日見得到啊。紅豆雙皮奶啊，又或者懷舊子薑叉燒酥、雞蛋撻好多嘅喎，楊枝甘露都有，哇！呢個想食啊，覺得叫做豆乳爆雙蛋撻。佢哋呢度有啦，鴨腳扎嚇。雖然我哋今日未必會食，但係呢度有鴨腳扎同埋炸芋角咯，呢兩個都唔係經常會見得到。咧咁我話睇片啊，睇人直播，咁有啲港車北上嘅車主咧，咁一路開車一路直播㗎。咁好有趣嘅，原來咧佢哋喺過關入到大陸關嘅時候咧，要開咗個車嗰個尾門同埋車門啊，咁樣開住架車㗎，跟住咧前邊嗰個人跌晒啲行李落嚟，好搞笑嘅。不過原來咧去到聖誕節期間咧，好多港車北上㗎。今日喺星期3嚟㗎啦嚇，24號。咁據我所知咧，今日就好似唔係假期嚟嘅。咁啊，會唔會有好多人好似內地咁樣咩5·1節假期就儲埋啲假，前後夾埋咁啊，出去外邊玩啦，去日本啊、去泰國啊，最多都係呢幾個地方近啊嘛。咁啊，亦都有部分啊港車北上咧。有冇香港觀眾可以告訴我咧，究竟放幾多日假咧？你哋有嘢食啦，唔好講放假啦。哇！呢個正喎，呢個第一次食，因為佢配埋一個花生醬啊。於呢邊咧係楊枝甘，呢個好一般啊，梗係啦，其實我唔想點啊，因為我知道麻麻地嘅呢啲地方。落好多，大快活啊！唔好理佢啦，我食。你想因為凍，我唔熱啦，你覺得熱？不過咧，今年就天氣好反常。喺香港觀眾應該感受得到嘅，而家幾多度啊？我諗30度都有啊！點有咁樣嘅聖誕節㗎嚇？呢個係16個8啊！26度啊！依家好鬼熱啊！但係聽日就會凍啦，今晚就會凍啦。聽日突然間變到17度，包到我仲帶到幾遊玩好多遊客咧，咁就會措手不及㗎啦。咁啊喺大灣區遊玩都係帶多件衫好啲喺架車度嚇，揸車去長隆啊，咁好開心。今朝睇直播嗰個就係一家4口去長隆，咁啊梗係去長隆啦。今晚咧就睇野生動物，幾開心啊！港車北上。因為點講咧，佢哋翻嚟咧係有性價比好，性價比好高。我哋上到去咧，我哋揸車落去就唔係好高性價比。第一冇車位啊，要停車貴。啱啱咪有啦。又貴。開車落去香港，港車南下，睇資料啊嚇，佢分幾期 book 㗎。第一期 book 咧都仲滿咗，但係都係70%中籤。第二期咧係已經只要你申請就一定中籤啦。即係可能啱開始好多人都係觀望啊。事實上去到香港好多人都係睇得出啦，嗰個韓國車大家應該有睇新聞嘅，香港觀眾冇理由唔知嘅，cut 錯線。咁啊要吸翻過嚟，將啲壞習慣帶到來香港等罰單啦。咁啊，廣州倪先生啊，我哋有睇新聞啊，去到香港揾唔到停車位，兜咗10幾分鐘啊，停住路邊食完嘢翻嚟啊，320啦，係咪？唔係好慣啊。咁但係咧，亦都有好多香港嘅商場啊，推出呢啲特惠，就係專門貨。粵車南下就去佢哋嘅嗰度食嘢，就順便停埋車，就停車唔使錢咁咯嚇。咁啊係，其實香港路邊停車好麻煩，我都知嘅。
好麻煩。就算我之前嗰陣去到上水嗰啲都係，即係食下咧，事頭咧就會話啊，因為佢識嗰啲客人咁啊，喂邊個抄牌啦，快啲去褪架車咁嘅上水喎，係嘛？好，唔好講嘢，食嘢。哇，好正！佢呢個好似一個牛油咁嘅喂。芝士啊，又係菠蘿啊？我唔知啊，係要芒果嚟㗎嘛，係嘛？三芒果啊！生嘅？唔係啊，芒果嚟㗎，但係硬到好似咬咩咧？你挖咗嗰個椰子啊！嗱，呢個季節冇芒果。哦，咁樣嘅喎，哇！呢個叫經理退錢咧，早知不過食咗算啦。整翻呢啲咪啱咯。啲味道又唔係咁難以接受啊，個芒果差啲啊。接落嚟試下雲吞麵，幾靚喎都。打完折幾錢話？16蚊咯，16蚊8啊！有啲雲吞，攞羹啊，下邊就麵。但嗰啲麵點解會？佢俾我哋擺得太耐啫，都靚啲麵，都靚。唔係好似啱未煮完嗰個麵底咁，但係唔係嘅嚇，一夾起身就知嘅啦。咁有趣喎！個雲吞裏邊係墨魚丸嚟嘅喎。魚味都有啲濃㗎，粉啲。都係多咗啲粉，但係佢有擺翻啲檸檬葉絲落去。最後就試埋呢個啦，呢個好有趣喎！呢個係一個捲住嘅腸粉嚟嘅，淡透明。呢都係我㗎。你食晒佢。乜有呢個有提子？呢個咧應該係杞子嚟嘅，有啲杏仁片。其實都幾飽㗎啦。因為下午茶嚟嘅啫嘛，而家係3點鐘，唔3唔4嗰啲時間。價比最低就係楊枝甘露，21蚊，打完折啦，講緊係。咁你要點啊嘛？我其實都估到嘅。係。不如叫個追牛腩咁貴過。咪有幾好食啊？呢個佢嘅腸粉底係甜㗎，唔係好似紅米腸咁樣鹹底嘅。我覺得仲好食過紅米。係啊，但紅米腸脆啊嘛，嗰下溝人高興啊嘛。係啊，咪睇一啲人啦。紅米腸咧，中間包嗰陣炸嗰陣嘢喎，最憎嗰陣炸嘅。但係有人就係為咗嗰陣嘢去食嘅啫。好油嘅，有啲整到差嗰啲啊。咁我再嚟咧，就係呢個，呢個花生醬都開得幾好，喺海珠區有一間嘅專做呢啲㗎，即係嗰啲糕啊，咩芝麻卷啊，咩斑蘭葉卷啊嗰啲。嗱呢個都幾好，呢個好，呢個唔會太流。有時候嗰啲紅米腸好流嘅花生醬，佢攞啲唔靚嘅去開。唔係紅米腸流係因為中間有一層炸過嘅脆。呢個都係。有啊。所以開花生醬好多巧妙嘅，不過我個肥仔喺度懶型叻啊！我開個花生醬嘅。佢都幾香。因為花生醬原漿嗰啲咧係好貴㗎，咁佢為咗平咧，佢要攞啲平嘅花生醬開嗰陣，嗰啲油又平，咁咪唔好食嘅。呢個好食。攞啲花生油嚟開。最終埋單又係68，一模一樣。嗰度又係68，5個點心，即係得雲峰25、68。真係。珠廣場 B2出入口要行樓梯，好處咧就一上到嚟就係呢個巴士。香港唔係應該未必喺度上車嘅，我唔係喎。兩步㗎啦。上緊咯喎喺嗰度。都係環島。哦，呢度落車，呢度係落車位嚟㗎。
環島啊，環島中港都一落嚟咁啊，拎住行李梗係唔好 B2噶啦。個女翻嚟3個鐘幾快啊！係啊，咁你咪喺前邊過咯。佢睇到9點半，睇住佢噶啦。咁咧，因為而家喺社交媒體我都有留意住嘅。咁同埋咧，佢有定位器嘅，一個佢唔知點解嘅。咁啊，睇見佢已經用咗9個字，已經去到深圳灣口岸。然之後中間一啲都冇停過。咁啊，12點好快㗎，就翻到啦，即係3個半鐘頭係嘛？9係3個半鐘頭，連過關啊！大家記住。真係啊，高鐵咁啊！因為佢唔停啊嘛，佢仲要喺黃埔停咗一站嘅，已經係冇錯。廢話少講，我哋去一德路行下。咁一德路咧就係石室聖心大教堂所在地啊嚇，亦都係先頭我哋想話去嗰個大三元嗰度啊，同埋咧好多洋人回來遊玩嘅嚇，大家應該先有見到嘅嚇咩？嗰度有集市嘅，過去睇下啦，係啊，星環廣場啊嘛，去睇下，啱好啦，呢度有斑馬線，勁喎！佢隔離又起緊一棟喎，係嘛？又起緊一棟新嘅商場喎，仲得意有個71係咁樣嘅喎，佢係呢個係專門飲酒㗎，有一個座位坐喺度食嘢嘅。佢呢個聖誕樹嚟嘅喎，佢用一啲毛公仔上面嗰啲係飯團定係啲乜嘢啊？咁樣嚟裝置喎，好有趣喎！個個公仔都唔同樣嘅喎，佢唔係全部一樣樣嘅喎。有啲就眯埋眼嘅，有啲就係開咗個嘴嚟笑嘅。市集不過好似仲未開始喎，開始咗未？呢幾日咧廣州好多市集喎，接落嚟幾集影片都影過關於市集嘅。睇天環啦，天環係最靚嘅。天環嗰個波波，哇！呢度叫做星市集，一路到1月3號都有喎。咁都係呢一種賣下啲手工藝品，不過睇上去檔次就唔係太差嗰種，賣下衫。賣一啲手袋、首飾咁咯，隔離仲有3D 打印添，出啦厚啲都賣唔出啦。短袖仲有賣杯添，好得意啊啲杯。呢邊就西餐廳咯，個西餐廳嚟有呢食嘅，一碗，哇！而家佢哋多咗呢啲啊，呢個唔係星巴克㗎嚇，呢個係左下角嗰個牌子。哦，屈架士應該咁讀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咁讀啦。平時係賣嗰啲三文治啊，嗰啲餅啊咁喎，而家78蚊一碗麵。係啊。有咩嚟啊？唔知啊。咁不如食碗雲吞麵。仲貴過揸車落香港食啊！香港又咁貴啦，真係。但係咁樣嘅咯，咁啊隔離就星巴克。仲有飲品天花板喎。就係呢度。東山口國際賣貨。東山口有得賣。東山口有擺。海心洲有擺。北京路國際有擺。咁我哋喺嗰個增城嗰邊摘嘅嗰啲新鮮本地草莓，係啦。增城草莓。加落啊！1蚊一杯咯，都可以啊。一杯足料，係嘛？滿甜蜜，滿溫馨嘅。仲有外星人賣添。都幾多人喎而家？幾有趣喎！唔係以前嗰啲咁死板。4點咋？仲有啊，醫師喺度理療添，哇！其實都幾多人旅遊啊，我發覺。天氣好啊嘛，幾舒服㗎。雖然熱啊嚇，但係其實唔係嗰種濕熱嘅感覺。所謂熱都係26度啫。呢個位置咧係有香港㗎啦，東南亞㗎啦，跟住有外國
嗰啲即係歐美啊嗰啲花。好凍天，北方嗰啲嚟到又覺得好溫暖，東南亞嚟到嗰啲又覺得好涼爽。反正好多人。成都嗰啲嚟到又覺得空氣好好。反正啊，喺地鐵都覺得特。都幾有趣。雖然佢哋係只有一檔係賣嘢飲嘅，呢個係賣呢個公仔啊，營業中啊。哇！完全唔識，三眼仔我淨係識。仲有麥當勞、肯德基你都識。你都唔係嗰個。其他都唔識啦，唔好意思啦。哇！手繪喎，又或者賣手袋啦。去泰國見已經好多呢啲嘅，或者一啲玉石啦，都唔會話好全部工業化一個模印出嚟嗰種感覺。全部一樣嘅嗰啲唔睇嘅。因為呢種嘢咧，你有實物睇咯。係啊，有實物睇，上網買不是的。哇！有冇？仲有呢個可唔可以出街嘅？嗰個點解佢寫住川普嘅嗰個牌子？你睇唔睇到啊？你有乜理由力？TRI 啊，唔係 TRU 啊。哦。可能真係4季都可以做。少少嘅市集都幾過癮，慢慢睇，有啲嘢睇下嘅。個檸檬茶都唔係好貴，15蚊。如果唔係飲到咁飽，我係會買嘅。真係太飽先嚟飲到，諗唔到先頭嗰餐咁飽。仲有我食咗楊枝甘露，佢冇食，佢都嗌好飽。食咗個雲吞麵。我哋食嗰時3點唔3唔4，啱啱食完飯啊。我中午係食咗2件蛋糕。我就食咗個包啫，其實中午。係啊，中午忍住唔食咁多，諗住去德雲宮下午茶噶嘛，睇住廣州橋咁食咩其實都唔重要，好老實講啊。但係諗唔到，一開門唔係喺樓下咧，其實先頭我哋冇拍攝嘅。一入去，呢度有呢喎，咁我入咗去啦嚇，快啲啊，老婆快啲嚟啊！嗰個電梯上去客房嘅，咁啊不過咧，亦都睇到個客房上邊都幾企理嘅嚇，咁啊落翻1樓啦嚇，去到15嗰陣幾企理啊嗰個客房，咁啊再落翻去，再喺隔離上過去，就睇到嗰個觀光電梯，哇好靚啊！咁啊上到冇位，8蚊半個鐘，即係16蚊1個鐘。我曾經有一次嚟過呢度，咁啊睇電影咁啊嚇。哇！仲貴過張電影飛啊停車，咁我諗住睇電影應該有得免費停車吧？全中國最貴停車費係香港，咁啊第二係澳門啦，跟住咧如果係大陸最貴就係廣州嘅。係講翻張電影飛嚟呢度睇電影，2張飛就免停車2個鐘，但係我都一個人睇，唉走步啦。咁啊，但係對於香港人講呢個停車16蚊好平啊嚇！都係停啲豪車喎，係嘛？哇！你呢部？我唔係好羨慕嘅老實。唔羨慕啊！我寧願開翻部特斯拉，係起碼安全啊嘛。係。不過呢啲天氣準備變啊，都個天空氣都係爭啲，都仲係爭啲。聽日會凍。咪要凍咗？如果先頭嗰度冇得飲茶咧，仲有呢度啊，原來仲有銀燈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因為麗豐國際中心又係港資嘅，呢個係商場。銀燈食府呢度都有飲茶嘅。銀燈喺呢度開咗咩？係啊，開咗好耐啦。好耐。喺幾樓嚟？唔知3樓佢嗰度寫住。銀燈仲好有意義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以前咧德雲宮嗰個位咧，佢有一段時間租過俾銀燈㗎。其實真正銀燈咧係喺廣賓嗰度㗎。咁啊，後來咧咁啊約滿啦嚇，疫情嗰陣銀燈咧就搬咗過去。嗰個文化公園嗰度啊，咁後尾咧又再喺另外一個麗豐國際中心，廣州有2個麗豐㗎，開喺水蔭路嗰邊嘅。後來咧呢間分店又開埋啦，就喺呢度銀燈，卒之翻嚟解放路呢邊咯。一嚟到呢度又開始繁忙啦嚇。原先我哋諗住上去呢度飲咖啡睇日落嘅，而家變咗去體檢啊。唔係呢個位啊，28蚊一杯哦，前邊。有睇飲咖啡睇28蚊一杯，星巴克咁有咁貴，你知唔知而家？係啊，不必了，不必了。我哋去71買算。可以同你出嚟真係飲
杯咖啡都唔信你。28喎。28好貴咩？哇！哎呀，我哋先去睇完石室再講。今日係咩日係子？至於呢度大塞車咧，就唔係因為今日呢個日子，係因為呢度係醫院嚟嘅，冇錯啦。呢個同今日咩日子喺度啊，做個診㗎啦。係嘛？仲喺度咩？而家唔知啊，唔知啊好貴啊！嗰個報嗰個。誒貴都算啦， 1000蚊係嘛？貴都算啦。嗱，專程啊嚇，喺外省揸車嚟呢度睇，係啊，有啲呼吸疑難雜症，呢度都搞唔掂喎，冇地方搞掂㗎啦，聽講話。廣州就呼吸科、啊，心腦血管同埋嗰個眼都唔錯，眼科牙科都唔錯，嗯。哇！就係呢度啦，6樓啊！嗱，嗰度寫住啊，柏咖啡應該係咁讀啦嚇，喺個書店嗰度一齊嘅，梗係上去睇下啦。做到夜晚10點㗎。有冇嗰個乜嘢咯？有乜嘢啊？冇減啊！係啊，上去睇下。如果擔心咧飲完咖啡瞓唔着啊嚇，所以都係唔上去嘅。上到去就係咁啫嘛。係啊，嗱，好靚嘅。星環嗰個咁咯。係，佢係一個書店嚟嘅。係。我嚟食件 cake 咁咯。最出名就係呢杯啦。咖啡椰汁。係，唔係Dirty啊？冰杯雪到零下唔知幾多度，跟住倒個咖啡落去，咁你哋仲可以睇書添。價格咧都幾昂貴啊，28蚊最平啦。哇，都唔平啊！至於呢個咧，應該係裝假狗嘅啫。知啊，食過咗聖誕之後食嗰個套餐啊。嗯。呢邊都好有長堤呢邊啊，舊建築嗰種型，即係佢保留咗本嚟。1982年。係啊，以前食野味嘅，咩果子狸啊嗰啲，而家梗係唔得啦。野味就以前好多蛇啊，蛇餐館幾貴。係啊，嗰啲果子狸啊最多㗎啦。而家就冇得食呢啲嘢。嗰陣一德路好多嗰啲人做生意，嚟梗係試下啲好嘢啦。聖記，飲咖啡咪上邊咯，老虎上樹黑膠咖啡館。係啊，唔夠。係嘛？嗰間好嘅呢度。啊，咁梗係唔夠咯。嗰度有個日落景。但係呢度都呢間屋都好夠啊，不過飲咗瞓唔着就唔好搞啦，又冇檸檬茶。最衰就全部都係咖啡。長堤大馬路梗係要睇下佢哋啲建築物啦。好似對面呢啲咁樣，呢都係翻新過㗎啦，已經，因為我睇住佢翻新。但係咧，佢翻新完咧都仲係咁樣嘅格局，佢就唔會話結構改變咗佢啊咁嗰啲嘅。咁仲有呢個係，即係我哋諗住去大三元。呢個上邊上寫住珠江河啊。珠江啊，1921啊。係啊。咁啊，隔離咪就係大三元咯。呢個係羊城電影博物館啊？嗰個咩字啊？羊城電影院啊！羊城電影院喺呢度嘅咩？哇！好似係資料館啊，即係博物館咁咯，好似。大三元咯。阿大少飲茶最中意嘅地方大三元，長堤大三元。就個個走晒北京路。冇錯。啲人唔識行啊嘛。北京路有北京路好嘅，呢邊啊睇下上邊嗰啲建築物咯。真係咁啊，有新有舊。中西啊，建築乜都有。就算你話教堂，係，除咗香港牌啊、澳門牌都有啊。識玩識食啊，梗係上到嚟廣州。3年酒家喺呢度重開咗。呢度仲有個大算盤添，不過係唔喐得嘅。哎呀！過咗㗎啦。人哋收緊工啊！喺啲內行裏邊咧有間米芝蓮，唔係推薦喎，係1星啊！1星嘅又好緊要㗎喎。南乳肉嗰個南乳五花肉。好味。冇錯。佢又甜啲牛奶練奶。係啊，好有鹹有甜。
大家有機會翻到嚟試下，不過都係好惡攞位啊呢度，因為佢地方唔係好大咁啊，仲要留翻幾張台俾啲熟客噶嘛，係嘛？好惡攞位嘅。海鮮老細。附近啲老細咁樣嚟食嘅。終於嚟到呢度啊，石室上邊寫住咁啊，全名咧我哋會將佢又稱之為石室聖心大教堂嘅。咁之前都同大家講過，其實好多古仔嘅關於佢。最大家貼近大家身邊嘅佢嘅石咧係嚟自香港嘅嚇，好似係新蒲崗添啊，即係有晒出處嘅，全部都。當時咧廣州啊一口通商，咁啊會有好多法國人啦、英國人啦嚟到呢度做貿易噃。咁咧咁啊後來咧仲沙面島變成英租界、法租界。後來咧佢哋決定喺度修建一個大教堂，就按住呢個法國嘅大教堂嗰度嚟作為一個模型啊嚟修建嘅。因為今晚咧係會有彌撒啊，咁所以咧遊客就不能內進㗎啦嚇，將呢個活動啊交翻俾佢哋教友啊嘛，正常嘅遊客已經係用咗1年啦嚇，咁啊好多古仔嘅石室，呢啲石室咧通常就係因為佢用花崗岩嚟起成嘅。係哥德式嘅教堂嚟㗎，哥德式啊！大家知唔知哥德式係點啊？最初1863年奠基嘅，咁啊用咗25年先至起好啊！咁其實中間咧仲係爛尾過㗎，咁啊最尾咧就靠揭西嘅石像啊，最尾啊埋到尾嘅啫啊！今日咧就全部都攔住晒啦。平時啊嚇5點鐘之前咧隨便入都得㗎。你喜歡點樣入去都得嘅，只要唔好亂嚟啦。今日就要安檢咯。不過咧，貓咪就唔使安檢啦。貓咪就喺度諗啊，點解今日多咗啲唔同嘅嘢嘅？石室呢度咧係兩廣總督衙門嘅所在地嚟㗎。原來咧仲要係呢個嶺南地區嘅最高權力機關嚟㗎。第二次鴉片戰爭期間，1856年咧咁啊。英法聯軍就將呢度夷為平地啦。第二次鴉片戰爭期間咧，1856年啊，咁啊呢度咧清政府啊同埋法國啊簽訂呢個北京條約，咁啊允許呢個傳教士啊喺度租地起教堂，就係面前呢一個啦。咁啊後來咧，原來呢度當時係臨江嚟嘅，即係臨江，即係喺個江邊啦。咩叫沿江路咧？風水寶地嚟嘅啊！法國人啊，梗係識揀啦。係咪咁啊？然之後當時咧就將啊186年嘅專登一地啊租咗俾永租啊，俾法國教會。咁後來就中華人民共和國建國，咁啊歸翻中華人民共和國啦。巴黎聖母院啊！巴黎聖母院。同父異母啊嘛。哦，咁犀利啊！係啊。巴黎聖母院燒咗喺度，好似應該又起翻啦嚇。唔知係咪？咁啊，每一個嚟到廣州嘅遊客咧，都會想過嚟呢度睇，無論你係何種宗教信仰嚇，遊客啊過嚟影下相，因為佢真係好高㗎。因為我哋咧細個咧成日睇啊唔覺咋，跟住後尾你去到其他城市見到咁嗰啲因為天主教堂係會舊啲㗎嘛，喂點解會咁矮嘅咧嗰啲啊？呢度就係特別高嘅。時咧嗰啲石材啊，你諗下嗱，依家咧你喺香港嚟廣州嚟啊易啊嚇，來往都易啊，嗰陣要將啲石運過嚟咧並不容易㗎。咁咧要用帆船運過嚟㗎，真難得啊嚇！喺鏡頭正前方嗰嚿石咧，嗱有兩個叔叔行緊嗰度咧，嗰個咧係喺耶穌受難地啊，耶路撒冷啊同埋羅馬各攞啲1公斤嘅泥土啊埋喺嗰度嘅。咁啊右邊嗰啲就應該係耶路撒冷，咁啊左邊呢棵樹遮住咗羅漢座，就係羅馬攞過嚟嘅，埋住喺嗰度。咁啊呢度咧都經過好多磨難嘅，咁啊二次世界大戰期間梗係都炸爛晒㗎啦嚇。咁啊及後去到文化大革命又嚟多次添，咁啊使咗2000幾萬咧。80年代之後啊，廣東省開始有翻啲錢啊，重新整過嗰啲玻璃咯。而家就好靚啊，喺外邊係睇唔到啊。你入到去裏邊咧，啲陽光啱啱射落嚟咧，嗰啲彩色玻璃射出嚟咧係好靚嘅。
但係咧唔知點解今日見唔到嗰棵聖誕樹嘅。哦，有啊，喺呢度啊，不過好細棵咯。哦，呢度都有活動喎。耶穌係啊，耶穌聖誕，台灣叫耶誕。隻貓又參加喎。隻貓都要參加喎，係喎。但係唔係先頭嗰隻嚟嘅。呢隻係天主教貓。係啊，呢邊就好多遊客㗎。哇！個個嚟梗係影下相咁㗎啦，石室喎，超多人，超多人。食碟腸粉啊！仲去食碟腸粉啊？嗱，呢個咪有奶茶店咯。不過咧，嗱，老婆講食腸粉食唔食係一回事啊。喺呢度行佢有檔腸粉好好食嘅。仲有一檔伊府麵啊，係。又係喺依附近㗎，呢個後邊啊。咁啊都係好多洋人嚟到啊，男士嗰啲頭髮同阿耶穌好相似嘅。而家哇好多好多外國人喎，係啊。真係。咧，除咗係遊客集中地咧，其實仲係批發市場嚟嘅，所以咧你係會見到好多人踩部電雞出入運貨。呢度已經算好啊，嗱已經算好㗎啦嚇，佢運緊貨嚟嘅，因為今日始終有交通管制啊，平時都幾繁忙㗎。即係一個好多嘢交融埋一齊。廣州咧就係好包容嘅城市嚟嘅，譬如我哋面前呢個天主教堂啊，其實行過啲有好多唔同嘅宗教嘅。廣州嗰啲宗教場所就好似廣州食物咁，你喜歡食辣嘅又有，西方嘅又有，中東嘅又有。外國人啦，本地人啦，佢有佢生活，我哋有我哋生活，相互唔打擾，但係又一齊喺呢個城市入邊。冇錯，呢個角度就可以睇到聖誕樹，同埋聽到佢裏邊喺度做緊唱緊歌。宗教儀式。唱緊聖誕歌啊？應該係啩？我唔識啊，梗係。你要係天主教先俾入到去今日。係要登記嘅，要登記。而咧就遊客5點鐘之前都可以入去嘅，但係貓咪就幾時都入得咯。隻貓咧，好笑啊！好笑啊！嗱，咁望住啦，喵喵，智障嘅眼神笑死我。係啊，好醒目咁嘅樣喎。好傻啊隻貓！佢喺度諗緊究竟發生咩事？點解今日咁多人？哎呀，好肥嘅隻貓。無聊，佢話係喎，個鐘仲係準嘅喎，準嘅喎。呢度仲有2個龍頭伸咗出嚟嘅喎。嗱，今日有時間可以慢慢睇下啦，係嘛？有2個，哦，噴水，即係嗰啲。係嗰個坑渠。哦。唔使啲水積喺嗰度。哦。但係佢用龍頭喎，咁啊係，因為廣東雨水多啊嘛，積住就唔好噶啦嘛，啱，有道理。啱啱散場啊，積咗好多人。係啊，仲入緊去喎，咁有啲係遊客影相啊，嗰度擺個靚 pose，開放教友參與嘅咋。就係教友先俾入咯，同係聖誕都係教友先俾入。係啊。如果教友係咪有個證㗎？唔知啊。呢個教堂隔離一步之遙咧，哇！就突然間拉翻嚟就中國傳統啦嚇，個福字係啦，好交融埋一齊嘅，全部都，係啊。係啊，算啊！以前啊喺石室正門對住嗰度條路行出去，仲有個伊斯蘭嘅拉麵啊，清真拉麵啊，不過執咗笠，生意唔好。附近就係啊，清真㗎啦，清真寺喺附近嚟㗎。行過去咪越秀呢附近咯，海珠路、光塔路係啊，光塔路嗰邊。最老嘅清真寺有啊。係啊。咁啊，淨慧都係啦，係咪？即係六榕寺、光孝寺，係啊，五仙觀，嗰個道教，齊晒啦。三元里啊遠啲啦，不過其實都係越秀區。三元宮啊，更正。反正就喺晒越秀嗰一陣。咧又係賣個福字咯，又幾靚喎。遊客有係啊，福字又幾靚喎啲福字啊。
有機會大家港車北上，其實可以嚟呢度睇下，買下翻去，仲可以買個對聯翻去添，寫得幾好啲字。已經買利是封，今年係咩年啊？馬上發財，馬年應該係。喺掛飾呢啲屋企有盆桔咁樣可以掛下，幾好睇。個冰箱貼，但係呢個楓葉，我呢個楓葉唔係講話係加拿大，個形狀都唔似啦，係廣州。好多，仲有好多賣喺裏邊。咁啊，有機會真係翻嚟睇下，又或者呢啲伴手禮、冰箱貼。幾好睇，大家覺得咧？點解唔見大灣雞啊？啲萬寧廣場門口，萬寧廣場啊，左上角嗰度寫住。咁佢係賣玩具㗎，咁啊亦都會有個集市喎，不過就肯定唔夠先頭星環嗰度過癮啦，買橙汁咁啊！生鮮包美食節嗰啲咧都係，仲有買下衫啊、水果啊咁。